幾多，我哋已經一人食咗一輪嘅，起碼一人食過一次啦，係咪？咁都仲有咁多，雖然話隔少少啫，呢塊就好似厚啲嘅，即係咪闊大片啲嘅呢個感覺上。隻貓直頭走埋個女呢度，俾佢摸添。呢隻貓唔怕醜嘅，你睇下。以前細個我食飯係咁嘅啦，隻貓喺呢度，我就喺呢度食。幾搞笑！芋頭菜啊，添丁啦嚇，咁啊佢冇咩花巧喎，咪腰果啊、芹菜粒啊、燒肉啊，就嗰啲唔係燒肉，佢都係瘦肉粒啊咁咯。各位觀眾大家好，我而家所在位置係江村，咁今日咧就好多嘢搞啊，咁啊咁啱過嚟呢邊辦事，我哋一家三口啊仲要。咁啊食午飯啊！而家11點4已經落好單咯，團購餐99蚊超抵啊！唔夠再加，睇下有啲咩加先。嗱就係咁啊！哇個煲底都200蚊啦，如果唔團購，係咪？仲有燒烤湯。團購你會慳翻嗰啲煲底啊、醬料嗰啲。咁啊仲有煲，跟住我哋咧就如果會加咧，我就而家諗緊要個牛心定，即是話皇后咁咯。咁啊，仲有生牛筋，又有牛天梯，咩部位都有啦。煮食嘅粥啦、河粉啦，一應俱全。咁哇咁大兜咁嘅點解呢度啲牛肉咁好咧？因為附近有屠場嘅，一嚟就係一煲湯底先，係咁樣嘅。佢就唔同我哋去到深圳嗰啲咁樣攞個煲上嘅，呢啲係江村嘅食法，呢個就唔係潮汕風味嚟嘅。然之後牛肉就咁樣嘅，嫩牛肉啦，呢個係吊龍啦，應該係我唔知啊，幾大碟，99蚊嘅喎。咁啊，就算單買咧都係38。咁我哋咧就喺美團上邊買㗎啦，即係你可以嚟到呢度先買嘅。以前好多團購餐咧都係要提早預訂，呢度唔需要嘅。呢度咧呢一間啊，我講選擇仲好多啦，雙人餐係咪？又有7選2啦，呢個7選2蔬菜拼盤。咁啊，其實就係少咗一啲唔同嘅配料，即係多一份肉嘅選擇咯，係咪？咁啊，呢個仲有79蚊雙人餐。牛腩煲抵食喎，幾厚啊嗰啲牛肉。咁啊，佢哋啊搞好啲醬料啦，咁啊係咁啦，呢個就我嘅醬料啦。咁啊，悉隨尊便，自己中意點搞點搞。行高速40分鐘啦，40分鐘喺我哋屋企過嚟仲要俾5蚊雞高速費添。但係咧呢5蚊雞超抵，因為唔使同下邊嗰啲運水果嗰啲貨車一齊爭路啊。咁啊，呢度係咩地方咧？江高鎮，我哋曾經咪有一次咧睇火車嘅，呢度仲可以又去睇下火車，高塘市場啊咁樣咯，行下咁啊行完啦，咁啊再過去地鐵站都唔係好遠，最近呢個地鐵站係滘深地鐵站啊。我講如果係要去滘深地鐵站揸車咧，呢度係22分鐘嘅，咁啊打架車嘅話睇先，如果公交咧就不是太方便啦，最好啊打架車，打車係呢個拼車17至20蚊，咁啊大概就係咁嘅價啦。呢度食完之後，呢度似工業區啫，但係如果咧想去裏邊嗰啲鎮啊行下咧，就喺後邊嘅。等陣我哋食飽飽先。再呢個叫江村牛歌，屠宰場直供大體溫的江村牛肉啊！到夜晚黑會更為熱鬧，會更火爆嘅。試下啲牛肉先啦，未淥就咁樣嘅喎，幾紅咁樣，慢慢烚，我中意咁嘅。幾薄切得幾靚，哇幾秒好啦！市中心連鎖嗰啲咯，係啊，統一供貨嗰啲咯，呢啲就喺隔離屠房攞嘅，差好遠係嘛？我曾經有一次咧，自己一個人走過嚟呢邊食煲仔飯嘅，都係有食牛肉煲仔飯，當時都覺得好精彩。哇，咁樣噶噃！落咗蘿蔔嘅，試下先。成碟攞上嚟一豬。好嫩啲肉，超嫩啊！拍得住我上次喺潮州食到嗰啲咁嫩咧，而家就開始落蘿蔔，蘿蔔可以擺落，係嗰啲慢慢煮。你呢啲啊？冬菇同埋嗰個呢個都可以落埋啦，冬瓜落埋得啦，冬瓜唔使煮係咪？冬瓜好嫩啊啲肉，我試下咩都唔點，
係會點咩味道。佢唔係成件好大好塊好大塊嗰種嘅，嗰啲片都好大塊咧，成碟咧得3件咁樣嗰種，唔係嗰種嘅。佢係呢種細件啲，有牛味嘅，食得出。食呢啲牛肉煲咯。點都係啊。屠房附近。盡量唔好揀連鎖。可以嘅話，盡量唔好揀咯。即係例如市區嗰啲。係咯。咁啊，但係如果真係好想食，咁啊都可以嘅。明嘅發温一陣。得嗰幾柱冇。好味。咁啊一夾你可以一個人食晒嘅。量幾多？我哋已經一人食咗一輪嘅，起碼一人食過一次啦，係咪？咁都仲有咁多，雖然話夾少少啫，呢塊就好似厚啲嘅，即係咪闊大片啲嘅呢個感覺上。嗱咁喺個湯底滾一滾，得啦。佢又唔會話散得好犀利嘅。有啲牛肉火鍋咧，佢煮好咗之後咧，啲牛咧散得好犀利嘅，即係嗰啲碎咧甩晒出嚟。呢個即係你話完全冇也未至於，有肯定有，但係不多咯。哇，幾靚！呢件啊點少少醬汁少少啊。今次咧我都好克制嘅，蔬菜落得比較多，同埋油落得多啲。好嫩啊啲牛，係咪？新鮮就係咁嘅應該。哇，下邊咧仲有啲血水咁樣大紅嘅滴出嚟喎。哇，9蚊喎。9啊9蚊啊真係。不過可能會再俾翻個女嗰份茶位費，因為佢雙人餐嚟嘅。呢個我都好中意呢個。但係咧呢啲咧就冇右邊呢個咁大片感覺上啊。但係咧就好似呢個肥啲。係嗰個肥啲嗰個。呢個肥啲係嘛？咁啊就。長先有咁樣嘅，5斤葡萄。而且咧，我相信而家呢個時間咧已經唔係最新鮮嘅。切到薄薄俾你。應該係湯牛，應該係夜晚黑湯嘅。嗰啲刀工啊，同蘭州拉麵嗰啲有一揮嘅，薄到啊！佢呢度有，唔係話切到好薄，但係又好嫩會肉。深圳食牛肉火鍋有，去香港嗰次啊嘛，咁啊冇得同深圳比嘅，全省都冇可以同深圳比嘅嚇。你呢度梗係抵食過深圳。有廣州好大嘅，廣州係好大，尤其啲地鐵咧開到去好多地方咧，較深即係咩線路咧，較深嘅大家就可能真係顧唔到8號線，去到沙縣嘅，係啊沙縣市場嘅，咁啊喺應該係西場就同5號線接駁咯。咁啊，我哋如果嚟啊，可以坐地鐵嚟嘅，不過梗係揸車嚟啊。嗱，再換一個角度睇下，啲湯底都幾清嘅。咁啊喺呢個時候咧，我將啲冬瓜都落埋落去啦。咁啊，等佢慢慢煮。咁與此同時咧，其實可以落啲金針菇啊，落金針菇啊。同埋仲有麵筋添，落幾件啦嚇。落嚟咧，呢個有一個，呢個通常我哋會叫皇后，嗰啲重慶火鍋最多嘅。食起身咧好爽嘅，其實就係牛心定。我哋仲有一個有3種嘢。乜啊？嗰個牛心定咧係另外加落去嘅，另外再俾錢加落去嘅。因為仲有一個熟食啊嚟緊，咁啊嗰個等一等先。咁至於啲菇啊呢啲咧就等佢烚下啦。佢個餐如果係168啊好貴啊嗰啲，我哋就唔會加呢個牛心定噶啦。得翻一件添。好攞起身。嗰個。老咗。老咗，一放落去就要攞起身，再嚟過呢啲咁樣一放落去，嗰個8秒。好啊，咁樣。啱買到。佢係冇味嘅。我咧以前啊中華廣場成日去食嗰個叫做麻辣火鍋咧，咁啊佢唔係火鍋嚟，煮好嗰啲叫麻辣燙咧，我成日食呢個。得唔得？都仲係老咗啲。食到中場休息咧，啲蔬菜又好咗啦。咁啊又食啲蔬菜，同埋呢個咧係藥材，呢個唔係臘肉嚟嘅。啲冬瓜呢啲全部嘅啦，係咪？推瓜。去夾少少牛肉。嗱咁樣一碗過，咁咪慢慢食啦，又有蔬菜又有肉，最健康嘅。呢度咧應該可以算係我哋近期去食牛肉火鍋性價比之王啊！真係
我哋去過一啲即係廣州以外嘅餐廳咧，咁啊其實都係深圳，深圳冇得講啊，深圳肯定係最貴，亦都係好正常嘅。如果講到肉嘅質地咧，呢度係算好高嘅。你五棟冇咁靚。冇咁靚啲肉，真係。但係嗰度就大啲，刺激啲感官啊，過癮啲。但係如果講到肉嘅質量，呢度非常之好，點少少醬汁。我咧就始終都係要食多啲粉嘅，唔好落晒，一廚就先好。唔係啊，呢度1/3、1/4都冇啊，食到先啦嚇，食唔晒今晚帶翻屋企個女自己食。呢個咧亦都送埋你個牛頭皮肉，咁得意喎！我夾一嚿，冇咁多皮啊，好嫩啊，睇上去好似啲慢煮咁嘅感覺。咁我啱先問過阿廚師靚女啦，佢咧就話呢個要慢慢煮嘅，所以咧就等得耐啲。我話擺咗喺度先，我食件牛肉食住粉，有啲主食先飽噶嘛。呢個套餐真抵啊！睇上去賣相唔好，食起身超嫩。超好食啊！超好食，真係超好食。梗係啦，你梗係要呢個唔要牛肉丸啦。大佬呢啲好少有牛肉。試下呢個先。好似牛腩咁，好嫩嘅啲肉，都幾好。好食點嘅。係，真係好少見呢一味食，有少少花椒味嘅佢啲汁係，但不多。呢個喺度研究緊呢啲肉啊。係喎。你要啊？要。冇牙食得到。咩啊？要面珠墩嗰啲肉。係啊，好正。佢調味又好合理。牛腩同佢2揀1。你梗係揀呢個啦。係牛腩咧，就好多地方都食得到，呢個啊牛腩不多。食得到啊嘛。但係呢種你喺市場都好少啦。食飽飽啦，咁啊，因為啱先咧，我哋有加餸噶嘛，咁啊，另外咧再俾多呢個金額，咁啊，即係話99蚊，再加呢個金額，其實好簡單嘅一條數，就係一個人嘅茶位醬料費，咁啊，再加埋牛心定就38蚊，咁啊，即係一個人嘅個茶位費就7蚊啦嚇，超經濟。我哋依家咧就嚟咗江高鎮呢度啊。咁啊，行下市場啊，各種，因為通常都係咁噶啦。第一既然嚟到食就冇理由咁快走。第二咧，我哋食飽咧都要行下市場先得嘅。哇！先頭真係食到好飽。我冇食早餐，老婆冇食早餐，我淨係飲咗支維他奶。個女咧就今日戰鬥力就稍為低啲咁多，佢一嚟到就食咗好多。個女完全食唔晒。嗰啲粉又有剩，幾乎樣樣都有剩啦。牛又剩少少，冇要牛肉丸係一個好明智嘅選擇嚟嘅。行下呢個市場，我記得我哋上次嚟過咧，仲喺度買咗一啲粉咧，就係呢條街呢度咧就個墟嚟嘅。咁啊喺呢度買咗啲粉麵嗰啲咯，同埋買咗啲燒臘嘅，我記得係。咁啊就係你一嚟到咧，都好似芳村嗰啲市場咁啊賣花嘅，對面又有口腔診所啦、煙酒啦、賣衫㗎啦。咁呢度入去咧就係市場嘅入口啦。不過唔知中午啊熱唔熱鬧啦？因為今日係星期五嚟㗎，還好吧。其實咧中間有咁多鋪開住咧，還好㗎啦。我記得上次就喺度買過啦，茅山圓仔。咁啊唔知圓仔店搬到這裡了，我搬咗過嚟。係，原先喺呢度，我冇搬咗過嚟，可能係有嗱呢度咪係啦。上次嚟買過啦，今次再嚟8蚊一斤係嘛？勁，好食呢個，好食啊！上次嚟買過。就係呢個叫茅山圓仔，有時候咧我翻到鄉下咧，花都都係會買，因為呢度咧近花都12蚊一大袋，花都係，江高呢度都係，花都係我哋傳統，細個就開始做。喺呢度嘅傳統。捧嘢食啊嘛，我知道。自己細個時係中粉嘅，呢陣時咧就係即係無論自己浸米嗰種咧，呢陣時就全部都係攞，但係咧好似啲客人啊。佢話喺其他地方買啲粉咧，就冇呢度煮唔到呢種。係啊，我哋都買過，我都翻過去花都食，都唔夠呢啲好食。係啊，嗰啲口感唔同。係
材料問題。好，唔該晒。繼續行下，今次又可以買到魚仔嘅。咁啊，呢啲啊都係生活區嚟嘅啦。因為咧呢度要翻去鎮咧，鎮嗰邊係好舊嘅，嗰邊咧就好多騎樓嘅。咁啊，我哋有個諗法就係想點咧？2點鐘嗰度咧就有個糖水鋪開門。咁啊，我哋可能會行一行，等嗰個糖水鋪咧係有榴蓮糖水食嘅。聽講好抵，咁啊至於到時係點咧唔知，咁我哋市場行一行，跟住再翻過去糖水鋪嗰邊，咁就算咯。哦，同上次嚟到差唔多啦。上次嚟到啊，梗係墟冚啲嘅。上次嚟到嘅時候係星期六定星期日嚟嘅。過嚟呢度咧有個總店，我記得呢個都係好出名嘅，但係未必買啦嚇。總皇店就喺呢度，美姐總皇店又有水餃啦，又有腸粉，仲要係新興腸粉。新興腸粉據說咧就係最好食嘅腸粉，據說係腸粉嘅發源地嚟嘅。上次我哋嚟到嘅朝頭早啊，人多，呢度仲有寫對聯嘅。喂，呢度係個墟嚟嘅，我哋簡單行行就揸車過去嗰邊，再舊啲個鎮嗰度行下。呢度啊，廣州北部啊，咁啊一路上就係去清遠啊各種噶啦嘛，咁啊好多土特產賣。呢度入去咧就市場入口，但係我哋咧就唔入去咧，睇下佢入唔入去啊？入去嘅係呢度咧，始終都係白雲區嘅，咁啊就地方就梗係大嘅啦。呢個市場都幾光猛幾好嘅，我哋記得曾經嚟買過一次。又有生蠔啊，嗱對面嗰度賣豬肉啊，有牛肉賣嘅。正如我哋先頭所講咧，呢度好近屠場啊，咁所以咧牛肉嘅屠場，所以咧牛肉係特別多。嚟到中午呢個時段，客人就梗係不多㗎啦。而且呢度係白雲區，你冇可能話好似翻到去龍津路嗰種咧，逼逼結結好墟冚嗰種感覺嘅，不可能㗎啦。咁但係咧，如果係中意食牛肉嘅咧，呢度嚟到呢度買咧，絕對唔會令你失望。不過我諗，如果食得再撩楞啲、再高級啲，可能去翻屠房附近，等佢一整好就買，可能會更好啦。食牛肉火鍋嘅我哋咧，肯定係已經錯過咗最佳嘅時候㗎啦。咁喺朝頭早咧，喺呢啲地方咧係有好多阿姨農民阿姨喺度擺攤㗎。如果你再早啲嘅話，喺正前方嗰度有一個我認為啊嚇係廣州最好食嘅鹹煎餅同牛脷酥。呢集咧我咪同大家去食個鹹煎餅嘅嗰個自家製嘅，嗰個都好食。但係相比之下咧，肯定係翻出嚟外邊啲更好。嗰個咧就係市中心嘅呢個郊區嘅。咁呢度都算廣州嚟㗎嚇。咁我哋早幾日去嗰度咧都係廣州嚟嘅。咁啊各有千秋。我認為呢度好食過早幾日海珠南路嗰度嘅，但係即係嗰度都唔差㗎。講清楚，呢度食糖水，終於發現係有開門嘅。佢咧就喺度同隻貓玩緊啦，有隻貓㗎喎，坐埋一齊食啦可以。睇下有咩食啊？最好就梗係榴蓮糖水、榴蓮忘飯嗱，呢個16蚊肯定係㗎啦。咁然之後就有榴蓮忘飯加雪球19蚊。哇！呢隻貓直頭走埋個女呢度，俾佢摸添。呢隻貓唔怕醜嘅，
你睇下以前細個我食飯就係咁樣啦，隻貓喺呢度，我就喺呢度食。幾搞笑。呢個糖水鋪咧係好出名嘅，除咗呢啲以外咧，仲有咁多。咁啊價錢，因為榴蓮咧始終都係榴蓮啦，係唔平嘅。咁咧價錢咧就16蚊同埋19蚊。咁佢要個木瓜，因為佢有2聲咳喎。咁一隻手指擺咗喺佢下巴度咧，佢就唔喐噶啦，好乖，係嘅。佢開始有啲尷尬啦。你睇，當仔咁嘢食就到咗啦，就係咁樣，俾40蚊。呢個應該係19，呢個應該係16啊。咁啊，仲有一個呢個咧就係個女有2聲咳係要食嘅木瓜雪耳熱嘅糖水。後邊仲有。哇！我啊試下呢個啦，有椰汁嘅上邊，西米嘅，咁啊仲有榴蓮肉，就係咁啦。勁喎！夠潤啦，清潤啦一個。又有榴蓮肉，係咪？咁啊16蚊啫喎，16蚊啊嚇，記住。咁至於老婆呢個咧，應該就多過雪球啦，就貴多3蚊。佢咧就趁佢未食，我畢啲雪球先。哦，係呢種味嘅。發嬲想咬你哋，佢發嬲嘅，發嬲嘅。好中意。尤其啱先食到咁飽飽滯滯，再食啲榴蓮咁啊更飽啦。不過呢個凍嘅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啲榴蓮，好食啊！好食啊啲榴蓮。俾我。咁啊價錢幾好喎。呢個好，真係唔錯。如果去超市買呢幾嚿榴蓮肉咧，都唔平啊，20-30蚊啲嘢。哇！好飲啊！好飲啊！好椰啊！啲椰汁咧又恰到好處。榴蓮貴想食平啲嘅豆腐花3蚊啊，係咪？有啲粟米豆腐花5蚊啊，係啊，咁啊嗱，椰汁紅豆5蚊啊，係咪？咁啊西米露咧都係8蚊嘅，呢個真係性價比之王。邊度咩北京路啊？咩轉彎啊？哦，唔同嘅，嗰個無形資產高啊嘛，係嘛？第一無形資產高，做咗幾廿年，第二佢嗰個位置，10分鐘嘅車程咧，我哋又嚟到騎樓街呢度啊，江高鎮騎樓街嘅。咁呢啲騎樓街咧，就同廣州嗰啲騎樓街咧係差唔多時間出現㗎。因為當時市區打仗，有啲人走難啊，又或者啲富人啦嚇，咁啊嚟到呢度咁啊起咗好多騎樓咯。同時當時咧亦都有好多教會喺呢度啊，幫助嗰啲難民。咁啊講緊當時咧就係第2次世界大戰啦。咁喺呢度又有好多好似呢啲咁樣已經變成咗環衛驛站嘅榮華酒家啦，又或者前邊都仲做緊，不過已經中午午市打烊嘅天海香菜館啦。咁喺呢度咧上邊就全部都係騎樓啊，跟住又有一隻貓咪，佢怕人嘅呢隻貓咪。就係前邊嘅教堂，簡簡單單行下，咁就離開呢度㗎啦，就再入下一個環節㗎啦。我哋仲記得上次嚟到呢度咧，同呢度嗰啲老闆啊傾偈啊，亦都話好似係開平嗰邊嘅人士嚟嘅，咁後尾咧先至搬到嚟呢度落葉生根嘅啫，個稅所添喎，同埋大家睇下嗰啲騎樓咧，即係似唔似翻到去越秀嗰啲騎樓嗰啲樣啊？就係咁樣樣啦，肯定係華僑起啊，係啊，外國。逢係寫住咩愛國路、愛國路嗰啲。咁因為始終當時咧呢度係白雲區，甚至乎可能係其他地方屬花都館。江高曾經有一段時間屬過花都館嘅。咁然之後愛國路呢度又係叫做咁喺華僑新村咧嗰度又係叫愛國路嘅，好多貓咪嘅，對面又有一隻。咁如果大家翻到嚟呢度遊玩嘅咧，其實最值得睇咧就係前邊嗰個鐵路係去湖北㗎，咁已經有100幾年歷史㗎啦。或者好似面前呢啲鋪頭咁咧，叫銘城甜品店，幾殘幾舊。去到朝頭早嘅話，呢度啲早餐檔咧都係好有特色嘅，即係又係嗰啲一碟碟啊，
蒸好啊嗰啲咁樣樣咯。但係價錢咧就始終你冇辦法同廣州嗰啲五節茶樓比啦，嗰啲就真係性價比超高。但係如果講到味道同埋人情味啊，就呢度好好多。係喎，呢度仲寫住診所兩個字，勉強睇得到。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？至於面前呢一度咧，就係教堂啦。咁講明咧唔應該叫教堂，叫教會啊，基督教嘅。咁講明以前呢度咧係有診所啊，救治嗰啲受戰難嗰啲人啦。當時啊嚇，嗰啲當時嘅照片全部都有嘅。1938年啊，炸到嚟呢度啊！係啊，打仗打到嚟。好多人走去香港就係咁樣啊！走難去香港，香港又打仗㗎噃。係啊，曾經有一個有問就係呢度啦。因為你基督教江高堂。其實都係村嚟㗎嘛，呢邊。Hello 各位觀眾嗱，而家咧差唔多到6點啦，又嚟到傍晚。我哋而家翻到嚟啊廣佛路呢度啊，咧我哋就會喺呢度飲喜酒，係咪好覺得好有新意嚟？飯店茶樓飲喜酒，原來咧佢哋都有呢個筵席專家嘅。咁啊同埋咧睇咗一下啦，佢哋啲菜式都好平喎。嗱呢度有寫晒啊，係咪？乳鴿應該係佢哋招牌菜吧，26蚊8，燒鵝38蚊一例，啊，全部就5柳蛋19蚊8，雞中翼19蚊8，叉燒26，嗰隻豬扒28，幾好喎嚇！仲有啊菠蘿包一口爆汁，幾好喎！搞到今晚如果唔係飲啊，就喺度食㗎啦嚇。因為有得飲喎。係因為擺喜酒咁啊。喜酒啦。咁同埋原來好多分店㗎喎，喂，你睇嗰度光復中路都有分店喎。係啊，下次可以去下啦嚇。去下先。哦。廣州有好多間分店。係啊。就呢間啊。呢間就往期啊，就真係佛山啊，嗰度寫住。下次光復中路嗰陣時啊。咁啊講下具體位置啊，呢個方向一直去就係翻廣州啊。其實咧，即係行前幾步已經係廣州㗎啦嚇。呢度叫廣佛路。咁呢個方向過去就可以去到佛山啊、南海啊嗰啲。咁啊呢度咧行政規劃上邊咧係屬於南海嘅。先頭咧，其實我哋入過去餐廳裏邊㗎啦。咁啊主人家就唔想大排筵席，咁但係咧由於我哋嚟得太早咧，主人家都未到，我哋冇理由咁快坐低嘅。我哋仲見到當地嘅一種特產，咁佢係佢一個宣傳嚟嘅嚇，鹽步秋茄。咁咧佢係一種好彎彎曲曲嘅好長嘅東西嚟嘅，咁啊食起身咧就似茄子嘅，就真係只有呢度有啦。大概咩位置？咁啊再嚟啊呢度咧就可以坐巴士翻去中山八路㗎啦。咁喺地鐵站嗰度㗎，就係以前中山八路地鐵站客運站正嗰個位置咯。咁啊坐呢個123啦，又或者嗱呢個281就仲可以去到廣惠路添。話說咧，以前未有4個轆嘅時候咧，咁啊都要過嚟呢度飲喜酒㗎。飲完之後咧，就喺呢度坐巴士翻去嘅，就喺呢度啦。咁喺呢度坐睇啱嗰部去得到就得㗎啦。嗰啲係好係啊，佛山嘅公交10分鐘之內換成7毫子咁樣。60分鐘換成再俾多7毫，但係如果你刷卡嘅咧，就俾1蚊4。係啦。係嘛？嘟卡。佢仲平。我哋呢度唔知要幾多次先至話打折。唉，多咯。唉，佢哋啊反為一嚟就有折啦。呢條路咧就勁啦，1年之中咧366日都係會塞車嘅。但係咧嗱，大家睇下嗰條車道啊，第一有巴士埋站，第二佢前面嗰度咧掉頭車道，咁啊搞到呢度咧長期都會塞車嘅。咁啊當然仲有一個大原因就係車流量好大啦。
咁再往前行少少，見唔見到嗰度又有間維也納酒店咧？其實嗰個位置大概就去到市場嗰邊㗎啦。嗱，唔好睇見呢度咁樣，其實入去咧好多好嘢食㗎。但係見到火焰醉鵝啦，啊順德火焰醉鵝，外邊呢度咧就潮州生腌啦。類似乜嘢咧？就係一個美食城咁樣嘅，有少少似今朝早我哋去嗰度又係美食城。咁啊呢度咧就熱鬧啲嘅，咁啊或者今朝嗰度晏啲會熱鬧啦。仲有三水長壽醋，咁即係臭鼻醋啦，火焰醉鵝，現場點着放火，攞啲酒應該係，咁啊燒着佢咁啊香啲啦。多嘢食啊，泥爐烤肉。以前嗰度釣蝦。仲有釣蝦添啊！釣蝦，係嘛？我冇咗汁㗎。咁前邊又有一個順德火焰醉鵝，呢度咧就叫有米粥，勁啊！唔係冇米粥，係有米粥。咁米啊，梗係有，咪粥啊，梗係有米㗎啦。打邊爐啦，應該粥底火鍋咧。而呢個啊，呢個黃鱔煲咁就係轉型中啦。牛腩，哇！呢度又有酒店啦，呢度屬於教表，個黃旗教表係嘛？好熱鬧嘅，因為附近咧可能一來做生意人多，工廠啊嗰啲多咧，咁一多咧就有工人又有老細，有落地鐵喎。又近地鐵，所以咧就好多租屋嗰啲就喺度租屋。呢邊仲勁喎，呢度仲有雞叉骨，咁即係咩咧？我唔知係咩嚟嘅。嗰啲嚟做工嗰啲人咧，咁啊喺度買啲嘢食啊，炸鎖骨炸骨，而且呢度入去又有嘢食，好多餐廳啊，哇，好勁喎！裏邊係食乳鴿嘅，我見到，再嚟又有豬腳飯啦，10蚊、12蚊、15蚊，豬腳飯冇平啊。另外呢度又有陽江蝦餅啊，炸串啦，棋牌啦、蒸菜啦、餃子館啦，周圍都係食。再入嚟呢度咧，之前我食過啦，幾好㗎。呢度啊，呢度我係呢個叫做金福餃王世家，金沙洲都有分店嘅，好似嚇，應該同一家嘅。而家咧過6點不久，天都未黑，嗰啲美食咧就已經擺晒出嚟啦。咁啊，主要咧都係放做工嗰啲人喺度嚟食嘢嘅。似對面呢啲麻辣燙啦，又或者超市啊咁。咁再往前行咧，就已經係嗰啲村啊，佢哋住嗰啲地方咯。咁啊，佢哋唔係一日做24小時，一年做365日，總要休息噶嘛。休息就梗係第一件事，梗係食飯噶啦。咁通常佢哋係唔會自己煮嘅，所以咧外邊呢啲小食店啊，佢就有生意啊咁解嚟啊，燒烤檔啊，夜晚同啲朋友啤一啤佢啊，咁樣喎，燒烤檔雞煲啊88，羊肉煲啊買2斤送1斤，湛江生蠔。而家嗰啲做工嗰啲後生好識嘆係。最緊要唔好咁辛苦嚇，又唔係話要儲錢翻鄉下買大屋，係咪先？馬克西華嗰啲啦，全部工啊各種啊，咁啊跟住去食㗎啦。附近睇下樓價喺邊度，我其實唔知。華苑新村喺黃岐嘅，呢個瑞安就係瑞安就係呢度附近啦，好近地鐵站。105萬。哇，1萬幾啫喎，81平方米喎。105萬幾蚊啫喎！曾經4萬啊！曾經4萬。係啊，你以為唔使錢啊？真係犀利！嗱呢個咁啊，1萬出頭少少，74平方米，黃岐係嘛？係，嗱黃岐咯，近即係黃岐。佢瑞安仲有公寓嗰度寫啊，呢個係公寓嚟嘅。公寓咯。瑞安花園下邊有租。法院宿舍。法院宿舍。120。就係146萬嘅，146萬，1萬蚊多啲一方。係苑新村嗰度寫住華苑新村一棟啊，原來就係呢度，咁啊都係咁樣㗎啦，萬幾咯，1萬出頭多啲咁多。如果你玩還價，可能1萬搞掂咯。係喎。咁啊當然夠啲啦，1萬啊！我而家講緊係，如果翻到去西華路咧、龍津路咧，呢啲咁樣嘅樓齡咧。
就25,000已經係好低嘅。同埋咧呢啲屋咧，如果即係自住也可啊，租也可。租咧呢度多人流啊嚇，好容易租啊，2000零蚊個月，好過琴日我哋睇見嗰啲啊，嗰啲300幾萬、100幾萬都好租，又係租2500，唉。咁你梗係回本快啲啦。係你200萬租出去又200萬租出去，又係嗰2000。哇！咁啊真係可以。係啊。都叫黃旗教東商業街，又係嗰啲燒烤檔啊、宵夜檔咁嘅喎，個擺晒喺路邊咁嚟食嘅咯，係咪？隻大狗添，睇唔睇到？你帶埋啲狗狗出嚟散步喎，可能幾開心。哦，豬雜粥，咁佢嗱咁樣嘅呢個係咩回事咧？因為佢新開一個餐廳咧，咁冇乜客人喎，又始終咧唔係個個揸車啊嘛，咁點辦咧？喺地鐵站就專車送過嚟呢度食陳記新鮮豬雜粥啊，係教東店咁嘅噃，咁啊仲有免費停車3個鐘。7點啦，咁咧我哋就開飯咯喎。之前呢個最得意嘅，佢喺呢個餐館咧有2層嘅喎，咁啊就擺起酒梗會有啲煙仔㗎啦。咁再嚟呢度咧就白切雞啱上，咁啊我哋咧就分配咗碗湯，應該係花膠雞湯，好清，又有汽水啦，又有嗱呢個天地1號啦，椰汁啦，各種嘅雞湯有花旗參味我飲到。咁啊，仲有個花膠，簡簡單單。咧就係嗰啲湯渣啦，好多料㗎噃嚇。如果唔係飲宴咧，我諗我會食啲湯渣嘅。我第2碗湯我夾咗件瘦肉，幾清啊啲湯底，係咪？勁喎嚇！哦，你睇嗰啲肉燉到夠晒爛啦。喺呢個時候咧，雞亦都到咗啦喎，呢個係白切雞，等我試嚿先，夾一嚿。仲飲緊湯啊，雞都未食嘅時候咧，蝦都到咗啦。咁啊，既然嚟到都夾定一隻喺自己台面啦，係嘛？呢9字蝦幾大隻，夾定喺呢度。咁啊湯繼續飲。今晚咧其實配咗好多美酒嘅，但係咧因為我要揸車，咁啊無法品嚐啦。又有紅酒啦、洋酒啦、白酒都有嘅。嗰時候我哋試下嚿雞啊，老婆啊試過，佢話啲皮幾爽。睇咪先，佢又唔似我哋平時成日見到嗰啲白切雞喎，個皮嘅顏色係深啲嘅，雞果然不錯。夾多一嚿呢個部位先，好爽啊！嗰個皮，但係咧一定要點啲薑葱，好落嚟到呢個9節蝦啦，因為呢度咧近海鮮市場嘅，所以咧品質亦都唔會係太差嘅。新唔新鮮啊？爽唔爽？果然個蝦係真係唔錯，好鮮甜，好硬啊！佢啲殼都平時我哋成日都講咧，啲殼夠硬咧就一定好食嘅。飲喜酒有呢個喎，好喎，咁啊轉到嚟就自己攞翻自己個份啊！話要落手先得啦，唔客氣啦，筷子工唔得啊！我唔得你都難㗎啦。落手都唔得，筷子工唔得。睇下點樣嘅，呢個係粉絲，呢蒜蓉，呢係大扇貝，幾肥喎嚇！因為近海鮮市場啊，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咧。哇！佢蒜蓉有幾足喎？可能嗰邊宵夜街，試下先，1開2。哇！嚟到呢個意頭菜嘅添丁啦啊，咁啊佢冇咩花巧喎，咪腰果啊、芹菜粒啊、燒肉啊，就嗰啲唔係燒肉，嗰啲係瘦肉粒啊咁咯。
紅蘿蔔粒，呢個應該係沙葛嚟嘅，咁有6-7樣嘢嘅。細個飲咧最中意食呢一味嘅，咁啊大咗咧識得食嗰啲蝦蟹啊嗰啲咧就梗係中意食蝦蟹啊。呢個咧又爽口，係咧呢個大拼盤啊，有燒鵝啦，我最中意燒鵝啦，有呢一種叉燒咁樣嘅喎，試下先。呢種老婆就話冇牙都食得到，慢煮。咁啊再嚟咧就乳豬，呢個燒肉乳豬一層層嘅，呢個應該係白砂糖，同埋仲有海蜇，呢個係海蜇嚟嘅。海蜇通常會有少少辣㗎啦，始終咧食飲麵咧肯定要有啲涼拌菜嘅，咁啊海蜇咧就可以作為一種涼拌菜出現喺餐台上邊啦，有啲芫茜啦，海蜇係有少少辣，好爽口。煎落嚟正，仲有呢個老婆話好脆嘅燒乳豬係喎，一層一層嘅喎，脆到不得了了，都唔識點形容。幾層啊？呢個位置咧，哇，好脆好脆，一層咁樣咁脆喎。咧又可以做到肥不膩。呢度咧啲瘦嗰部分咧又唔算好鹹，乜加有味嘅，有醃過嘅。上邊層皮呢度咧超脆，好似食緊啲餅乾咁啊，仲脆過餅乾。啊，接落嚟到呢個啦，叉燒啊，哇，佢都係咁喎，肥肉嘅肯定有啊，唔係全瘦嘅，係真係好似以前細個食到啲滷水叉燒咁，但佢肯定唔係滷水嘅，係有燒過。好特別喎！油咧蒸魚到咗咁嘅，既然嚟到係嘛？咁啊，梗係哇一嚿，最後啊食埋燒鵝。我試過啦，始終咧都係覺得啲叉燒真係好特別啊！咁啊，即係究竟係點樣樣嘅？佢應該外皮係燒過，有陣時係慢煮，冇理由慢煮嘅。蒸啊！哦。仲有呢個排骨同埋炸奶係嘛？係嘛？唔係啊，係乜嘢啊？入邊好似係啲嗰啲唔係奶嚟嘅，入邊係嗰啲點心啊，點心咁樣嘅，有啲水果啊，沙律醬啊。沙律醬我你試下。係啊，夾咗啲沙律醬喺裏邊，蔬菜盒啊咁樣。到炒飯又到啦，咁樣嘅咩？蝦仁炒飯係嘛？應該係咧。廣州炒飯嗰飯粒咁細粒嘅嗬。靚米啊！係嘛？好特別喎啲飯啊！呢個係真係想睇下有咩竅門喺裏邊啦。咁啊，滗起身嘅時候咧都好香嘅，好糯喎，嗰啲口感係嘛？好軟軟糯糯，咁啊滗多羹先啦，真係好特別喎！未食過咁樣嘅米粒嘅喎。咁啊，其實同我哋平時自己屋企炒飯冇乜分別嘅啫，但係咧就啲米粒係好特別細粒嘅。真係未食過喎！炒飯好過癮啊！最後咧就以一個紅豆沙結束啦，勁啊！我哋又食飽飽，而家咧已經係8點，差唔多8點半啦。我哋仲要揸車翻去，差唔多半個鐘咁滯嘅，翻到9點嘅啦。不過今集影片係好特別嘅，大家呢個都有留意到，係食足一日啦嚇，食足一日啊！咁啊去咗幾個唔同嘅地方嘅，大家應該細心嘅觀眾都分辨得到㗎啦。好少我哋會咁樣拍同埋我好少會一日食2餐。係啦，今日咧就係我哋喺廣州一日嘅 Vlog 啦嚇。好啦，各位觀眾，拜拜啦！幫忙 share 呢條影片俾你嘅朋友，又或者幫我點個 like 啦〜